橫琴嘅花海十里長廊咧，終於又有新住宅賣咯喎！嗱，而且先28000一平方起咋，冇錯啦，就係望到我哋樓下嘅呢一條花海長廊啦。以往啊，我哋呢度啲住宅啊都賣到成6-7萬蚊一平方嘅，依家新嘅先俾到28000到31000一平方咋，而且咧又有94方嘅2房2衛同埋99方嘅3房2衛。咁我哋依家嘅呢一套咧就係99方嘅3房2衛嚟噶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個戶型係點樣先吓。嗱，呢度個門口咧，呢度到呢個位置咧都係你獨門獨戶噶喎。咁呢度咧都係你自己用噶，而且呢一個咧就係橫廳嘅設計，你睇下仲有咁大嘅客廳啦。然之後我哋再望下呢邊廚房，廚房呢邊仲有個陽台嘅喎。嗱，好似佢呢度咁樣嘅話咧，已經係精裝現成嘅俾到你啦，即係唔使等。咁我哋如果想要落橫琴戶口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好快，因為咧呢度係70年嘅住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你係落戶橫琴無限次自由出入澳門嘅。咁呢一個嘅話咧，嗱，佢仲有埋個飄台喎。咁再睇埋呢個主人房嘅位置，咁主人房呢度嘅話咧，佢亦都係望海景嘅。嗱，咁眾所周知啦，橫琴嘅住宅咧居高不下咧，係因為佢呢邊嘅福利好啊。好在乜嘢咧？就係你小朋友讀書咧，可以享受呢一邊嘅所有嘅公立學校噶，而且咧考澳門大學可以額外加20分。咁同埋咧，你亦都可以落呢邊橫琴戶口落去嘅話咧，無限過澳門啊嘛。而且呢邊嘅醫療咧，亦都係好頂配嘅。咁好似依家咁樣嘅海景房，咁樣嘅白菜價，你又覺得值唔值得入手咧？